民政及青年事務局每年農曆新年都會舉行新春酒會，同社會各界人士歡慶新春。今年嘅新春酒會喺香港會議展覽中心大會堂舉行，由行政長官李家超主禮。期間有青少年鼓樂團同埋醒獅表演，超過3000名嘉賓出席。過去一年，民政局同埋區議會、地區3會同埋關愛隊一齊喺風雨中砥礪前行，並肩作戰。展望未來，民政局將會緊扣國家15五規劃嘅發展方向，亦都會遵從行政長官嘅指示，編定5年嘅工作規劃，強化頂層設計，確保各項政策銜接有序、落地見效。喺中央政府嘅大力支持，喺行政長官嘅堅定領導下，民青地區治理大團隊必定會同心同德，奮力拼搏，持續踐行民政幫到你嘅承諾，增強社會嘅韌性，續寫香港長期繁榮穩定嘅新篇章。祝願香港特區和諧安定，欣欣向榮。參與新春酒會嘅嘉賓包括政府高層官員、中央人民政府駐港機構代表、行政會議成員、立法會議員、社會各界領袖、本地社團首長、區議員、18區地區委員會成員以及青年團體代表等等。